咁呢次北上種牙最大嘅改變係咩呢？呢個問題問得好。我以前呢，笑唔敢露齒嘅，而家呢，我能夠依起棚牙嚟笑喎。食嘢嗰度呢，因為有牙齒嘅咀嚼，咁變咗我能夠食一啲平時我唔能夠食嘅嘢，咁所以個體重又高翻啲啦，面色都好翻啲啦。啲人話我唐先生你靚仔咗啲喎。格良菲爾有冇邊啲地方係令你印象深刻㗎？有，一定有。喺香港種一隻，我喺呢度可以種3隻。無論呢度嘅衞生條件、服務態度同埋售後服務，好重要嘅呢個。以我為例，售後服務呢，我雖然俾晒錢，種晒牙，裝好晒啦，但我知有少少唔舒服，我上到嚟呢，佢哋都願意同我檢查、同我調節啊。咁所以我認為呢個係好值得欣賞嘅。